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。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y。好啦，喂，今日講下牛油果油啦，同埋橄欖油有冇唔同咧？定話有時兩種油都可以咧，定邊種會好啲咧？咁啊，先講下先，牛油果油就牛油果度整出嚟啦，壓榨出嚟啦，係嘛？咁市面有啲係精煉過啊等等啦，有啲冇精煉過冷榨。萃取啊，好多天然嘅模式啦。咁橄欖油亦都係啦，類似係嘛？有啲純橄欖油啊，特級初榨橄欖油啊，都係講緊個程序啦，係嘛？點樣提煉啲油出嚟啦？咁我哋先講下先。卡路里啦，或者脂肪呢兩種油會唔會有唔同咧？其實唔係淨係呢兩種油嘅，所有嘅油份咧，其實基本上佢個熱量咧都係差不多嘅，都係1 gram 出9個卡路里啦。咁所以其實即使你話初榨又好，精煉過嘅又好嘅牛油果油咧，咁其實佢哋一湯羹啦，大概都係出120個卡路里嘅。不過咧喺脂肪酸上面就會有啲唔同。咁大家嘅飽和脂肪酸咧差唔多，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咧，牛油果會稍微比橄欖油多啲，係啦。咁而健康嘅食油，點解我哋成日即係大家都好緊張屋企用咩油啊？咁其實就係因為其實唔同嘅油咧都可以幫助到唔同營養素嘅吸收嘅。咁即係啲研究發現啦，即係如果你沙律配下牛油果油咧，喺入面即係譬如啲橙紅色嘅蔬菜入面嘅胡蘿蔔素咧會吸收得好啲。如果橄欖油加落啲番茄類嘅食物度咧，個茄紅素又會吸收得好啲喎。OK，咁嗱啲油有陣時都講到哇咩抗氧化咩維他命 E 啊，咁會唔會有唔同嘅呢兩種油又會有啲唔同咧？都有嘅。咁橄欖油咧個維他命 E 就會稍微多啲啦。咁12年咧都有啲研究報告做過，咁大概1湯匙嘅牛油果油咧，大概就可以提供到我哋一日嘅20% 所需啦。咁但係特級初榨橄欖油咧就可以大概提供到30%。咁但係咧我哋嘅飲食咧應該係均衡㗎嘛，咁就唔係淨係靠油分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嘅差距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問題嚟嘅。OK 嗱，咁啊嗱，我知道頭先一開場都講咗啦，好多種唔同模式啊嘛，咩特級初榨、純橄欖油啊、初榨咁啲數據咧睇到啲特級初榨橄欖油好似多啲喎，咁其實有冇咩好處可以講多啲啊？我諗好多，譬如大家睇唔同嘅報道或者一啲研究報告咧，咁好多時都會提到即係初榨橄欖油、橄欖油呢幾個字啦，就少啲可能見到牛油果油。咁點解會咁嘅情況？係咪真係代表牛油果油唔好咧？或者橄欖油一定最好咧？咁又唔係嘅，只不過係相比起啦，即係橄欖油個產量啦，或者大家接受嘅程度咧，都會比起牛油果油高嘅，暫時嚟講。咁所以就好多研究都即係攞咗佢啦。咁第二就係其實即係我哋成日講嘅地中海飲食啦。咁其實即係橄欖油都係地中海飲食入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食材。咁呢啲就唔代表話牛油果油唔好，只不過牛油果油嗰個研究規模可能相對地細啲。咁但係因為其實近呢幾年咧都即係流行咗好多啦，咁可能未來都會多啲研究再講下，即係佢哋嘅好處。咁橄欖油嘅好處我哋講咗好多次啦，即係譬如減少一啲身體嘅炎症啊，即係對心臟有益啊，或者幫助我哋預防一啲腦部退化、認知障礙嘅問題等等。咁所以其實橄欖油都係有好多 study 係即係證實到佢嘅健康好處喺度嘅。好啦，嗱煮嘅時候啲人就擔心煙點啦。咁如果煙點，即係煙點，即係如果過煙點意思，即係話你太熱嘅時候就會會有煙出嚟啦嚇。咁呢有煙出嚟有機會增加咗一啲致癌嘅物質走出嚟啦。咁 anyway，咁煙點邊個會高啲咧？咁牛油果油嘅煙點的確就比橄欖油都高。都幾多嘅，嗰個油嘅煙點大概去到270度啦，咁但係特級初榨橄欖油就大概190度。咁我諗好多人認識牛油果油咧，就係即係由煙點開始到認識到牛油果油，知道佢嘅煙點高啦，比較適合一啲高溫煮食。即係如果你屋企成日都要煎啊炸咁。嗱，就算你用隻幾靚嘅油都好，煎炸都係唔健康嘅。咁可能牛油果油就會相對地適合啲，或者有啲人咧好擔心，即係炒個溫度都好高嘅，咁可能用牛油果油就會更加適合啦。咁但係其實屋企個爐頭咧，正常嚟講咧，即係橄欖油都係 handle 得到嘅溫度嚟嘅。
好啦，喂，講完咁耐，咁個結論係應該用咩油咧？用牛油果油啊、橄欖油啊，定有冇好啲啊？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價錢上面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 difference 喺度嘅。咁因為可能牛油果油嗰個產量未到橄欖油咁普及啦。咁如果你手頭好鬆嘅，咁你咪用長備定係牛油果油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其實你久唔久都會煮下唔同溫度嘅餸菜，有時又會整下沙律，即係範圍闊一啲嘅，咁我建議即係可以預備2支啊。咁再唔係嘅，咁你咪久唔久轉下，即係用完牛油果油再轉換下即係橄欖油，或者甚至乎轉換下其他嘅食油都係可以。即係我哋唔需要話即係一個屋企就只有一款油，或者永遠就淨係食一款油，亦都冇最健康嘅一款油嘅。咁大家可以根據翻自己個即係程度去使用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就係啦，講咗買咩油啦嚇，可以好啲啦。其實我覺得就定期換係唔同種類嘅油係最好嘅選擇嚟嘅。OK， 好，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啦，記住 share 啦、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，分享俾會用油嘅朋友啦，即係所有人啊。OK，拜拜。